今日同太太嚟到深圳嘅一間避世度假酒店，最主要就係慶祝我哋嘅10週年紀念。呢度最主要嘅賣點就係沙灘非常之寧靜，同埋成個酒店嘅氣氛都係非常之避世。究竟有幾避世，有幾 chill？我哋事不宜遲，去片。Soft-kissed air, seagulls circle without a care. The horizon hums a lullaby of distant storms and clear blue sky. Footprints fade where the water climbs, washed away like forgotten. 呢一度就好似馬爾代夫咁樣，可以俾我哋沙灘晚餐。而今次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體驗，係咩呢？就係放煙花。大家唔好誤會，煙花唔係我哋放嘅，只不過好彩咁樣有個客人喺旁邊放煙花，我哋可以體驗得到。咁之後嗰日呢，我哋就去食中式嘅自助餐，然之後就去沙灘啦。呢一間酒店嘅名好特別，叫 Simya， 係喺今年嘅年頭開，所以都非常之新，同埋海水係非常之清淨，所以亦都有呢個小型馬爾代夫之稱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去感受一下。Whispers of the tide keep calm.